歡迎各位觀眾收睇《流行都市》。咦？哇！朝朝你咳唔咳喎？喉嚨唔舒服咩？少少啦，間唔中都有啲咳嘅。哇！你咳還咳咯，咳幾聲就冇所謂啫喎。你為咗繼續咁蔓延落去咧，不停咁咳咧，變咗8日咳咧，咁就大件事啦。不如我哋請註冊中醫師葉振華中醫師同我哋講解一下8日咳。你好啊，葉醫師。歡迎你，葉醫師。請坐。葉醫師啊，想問下咧，中醫係點樣睇咳嗽嘅咧？中醫咧有句俗語，看咳嗽難如看72行。咁其實個意思咧就係話，我哋中醫治療咳嗽咧，就好似你哋去理解72行咁艱難。因為咧，其實咳嗽咧個病因有好多，相當複雜嘅，而佢嘅病徵咧亦都相當多樣化。所以我哋中醫治療咳嗽嘅時候咧，先要了解咗佢嘅病因，再針對佢嘅病徵咧進行辨證施治嘅。頭先大王提及到咧8日咳啊，乜嘢係8日咳咧？8日咳咧係一個陣發性痙攣性嘅咳嗽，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每次咳完之後咧都會有啲好似雞叫咁嘅聲音。點樣啊？可唔可以示範一下？咁樣扯個尾音係啦，有啲尖音空氣咁樣。係啦，因為反覆發作咧就相當之難斷尾嘅。其實咧，佢係因為8日咳嘅桿菌感染之後出現咗呢個急性呼吸道嘅傳染性疾病。8日咳有個咩病徵嘅咧？8日咳嘅病徵咧，一般有4個嘅：咳嗽啦、發燒、喉嚨痛同埋多痰嘅。咁8日咳咧，佢係一個飛沫性傳染嘅疾病。咁所以咧，如果確診咗之後咧，應該盡快去就醫嘅。係。咁而佢嘅病情咧都較為長嘅。一般咧都有幾個星期至到3個月不等，所以我哋就稱佢為8日咳啦。咁但係其實點解會咳咁長時間嘅？係啲咩原因咧？因為咧佢個痰咧較為深入啊，好難咳出嚟。咁佢呢個咧同一般嘅病咧有啲唔同。咁佢就算清除咗個病菌之後啦，由於個病情長啊，咁個肺咧容易出現呢個敏感嘅咳嗽，就好似新冠後期咁，可以咳好耐㗎。咁有冇咩個案係真係個病人咳好耐咧？有啊，去到呢個敏感咳嘅階段咧，有個病人試過諗住等佢自己好啦，點知咳咗3個月都未好喎，佢最後都係忍唔住要翻嚟再接受治療嘅。咁有咩人特別容易有8日咳嘅咧？8日咳呢個病咧，一般都會喺冬天或者春天嘅出現。由於天氣唔穩定啦，5歲以下嘅小朋友咧特別容易發病嘅。咁亦都因為小朋友一般唔夠氣啊，佢咳唔出啲痰，令到啲痰咧阻住個氣管，所以感染咗之後咧，特別令到個病情嚴重咗嘅。咦？咁點解好似夜晚咧特別容易咳咁樣嘅？因為夜晚屬陰性啦，夜咳咧一般都係因為肺氣虛寒引起嘅。咁我哋肺咧係我哋最嬌嫩嘅臟腑，亦都係對外唯一有接觸嘅。所以佢一受到刺激咧，就會出現咳嗽。而我哋香港人工作又繁忙，工時又長，所以特別容易出現呢個氣虛嘅症狀。而且咧，我哋特別又飲凍嘢多喎，咁所以肺部出現肺氣虛寒嘅機會率特別高，咁於是就會出現夜咳啦。即係夜晚多。咁另外有冇咩季節多咁樣啊？季節方面，其實冬天啦，冬天就自然會係寒咳啦。但係現代嚟講咧，夏天都出現好多喎，因為我哋飲凍嘢多同埋涼冷氣多，所以就會有呢啲病出現啦。咁應該點樣去治療呢個病咧？8日咳咧，我哋一般咧中醫都係用中藥去治療嘅。咁我哋會將佢分成3個類型啦。第一個類型，啲痰較為稀啲，但係就咳得好頻密嘅，我哋叫風寒痰阻型。咁再深入啲啦，就去到開始啲痰變結，甚至乎有血啦。咁呢個叫做痰熱阻肺型。咁去到後期個病菌就算清除咗都好啦，我哋都依然會有咳，但係咳到唔夠氣，同埋啲痰咧就好稀嘅。呢個咧我哋叫肺脾兩虛型啦。你頭先講嗰個型係咪成個次序都係成個8日咳個發展嚟㗎？係啊，其實就由淺去到發病深，甚至乎病菌清除咗之後，淨係體虛去補身嘅。但係點解有寒有熱嘅咧？因為其實本身個人弱咗。有病啦，天氣轉，而我哋再受到細菌嘅感染，於是個肺部咧就再嚴重去病落去。咁清咗個病菌之後開始，就變咗我哋個肺受咗傷，出現個敏感咳，於是就變咗肺脾兩虛啦。咁啊，葉醫師啊，有冇一啲穴位咧係可以咧減少我哋咳嗽嘅咧？有嘅，我哋不如叫我朝朝示範下。好啊，好啊。嗱，喺我哋個手踭腕橫紋對外。二頭肌呢度有個凹位嘅，叫做尺澤穴。
咁係有個清肺嘅功效嘅。咁我哋按住佢，其實15秒至1分鐘，油壓下佢，已經可以攞到呢個功效噶啦。有啲冤㗎喎。係㗎。咁係咪常按都得㗎？常按都冇問題嘅。由於穴位咧係一個自動調節嘅一個身體機能功效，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得閒按下佢都冇壞嘅。呢個第一個。呢個第一個，其實我哋沿住咧呢條叫做手太陰肺經啦，落到嚟呢一度兩個掌骨第1、2節之間，我哋有呢個叫合谷穴，其實都好常用啦。係呢個有清肺嘅功效嘅都係。咁我哋同樣地都可以按壓住佢。點啊？照照又係有啲冤嘅呢個。冤嘅啫。係啦，唔會痛嘅少少係應該嘅。係應該嘅，咁就叫做得氣啦，咁就有效果嘅。第三個穴位咧，要出少少力啦，就喺手指公、指甲同埋個關節之間大概1分嘅位置呢一度，可能咧就要用少少指甲。哇，好細喎呢度。佢冇錯，呢個叫少商穴，係利咽喉嘅。咁所以如果喉嚨痛啊，或者咽部有任何不適嘅話咧，都可以按壓下佢。痛唔痛啊？照照。又冇乜感覺呢個。係啊，因為我細力啲。如果你想要大力啲。你想大力啲嘅話咧，做功效就會好啲啦。係啦。咁除咗手，仲有冇其他穴位可以按壓嘅咧？有啊，其實咧嗱，仲有一個我哋只要咳嘅時候咧，好有效嘅穴位，就係我哋嘅中線。係。喺鎖骨、胸骨下邊有個凹位嘅。係。咁呢一個咧，咁當然啦，唔好向上按，我哋就會按到個喉嚨啦。少少斜下喺呢個凹位度按壓落去咧。即係摸落係凹嘅。係凹嘅。呢個位按壓落去嘅話哇！呢個冤啊。係啦。我冤人你肺虛啊。係咪啊？呢個可以止咳嘅功效。止咳嘅。係啊。即刻就約佢。冇錯啦。上按都冇問題嘅。上按都冇問題嘅，不過小心唔好向上按就得啦。OK。除咗呢之外，有咩湯、有咩茶可以幫到手？我哋一般啦，如果好似頭先已經咳緊嘅時候啦，我哋有個清熱嘅茶可以平日飲用下嘅。咁分別就有桑葉啦、薄荷啦、桔梗、菊花、連翹、杏仁同埋甘草嘅。呢個係茶嚟㗎。呢個係茶嚟嘅，其實我哋用我哋平日嘅養生壺咁樣煲咗一個茶，我哋平日攞嚟飲用。日日都飲㗎啦，應該可以啊。如果冇喉嚨痛同風熱退咗嘅話咧，就唔好再飲啦。哦，冇喉嚨痛。冇風熱嘅，係啦，冇表徵嘅嘢就唔好飲啦。就唔好飲啦。哦，即係多飲都唔怕嘅。多飲唔怕嘅。你話細路仔多咳啊嘛，細路仔飲會唔怕會太涼。咳咧要辯證嘅，咁所以我哋如果好肯定佢係熱咳嘅話，先可以飲呢一個湯水。呢個就幫助改善咳嗽嘅問題。冇錯啦。咁有冇咩湯水可以幫助預防呢個問題咧？預防咧，其實我哋肺咧，一就係肺氣啦，二就係要養肺陰。咁介紹翻大家一個沙參麥冬湯啦，咁入邊有沙參、麥冬、玉竹、甘草、桑葉同埋白扁豆嘅，係用任何嘅肉啦，豬肉或者雞肉啦，咁加埋落去煲1個鐘頭就已經可以飲用噶啦。如果食素嘅咧，如果食素咧，由於因為養陰啦，其實用蘋果啊、雪梨啊呢啲都可以一齊去煲湯嘅。幾耐飲一次先？其實只要冇痰嘅情況之下咧，1個星期飲2至3次都冇。咩叫冇痰情況底下咧？啊，葉醫師，因為咧呢個係一個養肺陰嘅湯水。係啊。如果個肺入邊有痰嘅話咧，用呢個咧反而會令到多痰嘅。即係如果成個咳嘅過程去到咩階段可以飲？喺後期冇晒咳又冇痰嘅時候就可以飲用。即係講嘢都招仔食飯未虛到咁樣咧就飲得啦。或者成日出現口乾呢個情況啦，都可以飲。咁潤㗎佢。係啊。咁係咪成日可以飲先？冇問題嘅。冇事冇乾。係都可以飲用嘅。啊，好。葉醫師，咁最後啦，可唔可以俾啲 tips 我哋咧？點樣去預防咳嗽咧？嗱，咳嗽主要都一定係同肺部有關啦。咁個肺我哋最要咧就係要養肺氣同埋養肺陰嘅。咁養肺氣不外乎做運動啦。但係現代人咧做運動做到喘晒氣出晒汗咧，咪好咯，唔係咩？出晒汗。對啦，嗱，佢尤其是夏天啦，個夏天咧，見到天氣好咧，激烈運動係啦，不停咁運動，出去曬太陽嘅時候一路跑，佢諗住咧叫做排毒，將個人嘅身體裏邊啲汗咧發晒出嚟，咁啊好嘢啦。其實咁樣對身體好定唔好咧？因為其實咧汗係我哋嘅陰液一種嚟嘅。如果大量出汗咧，其實即係傷陰。咁我哋頭先講啦，要養肺陰啊嘛。好多啲飲多啲水咪搞掂咯，又唔掂。陰液咧同水分咧係有啲關係，但係兩個概念嚟嘅。兩個概念嚟嘅。哦，咁點樣養啊？咁如果好似咁跑法，應該點啊？
一般嘅湯水會對呢個有幫助啦。第二個就係我哋盡量唔好傷個肺，因為極端嘅食物，無論生冷寒涼或者燥熱嘅食物咧，都會傷個肺陰嘅。譬如咧，例如我哋飲凍嘢啦，成日飲啦，成日飲啦，夏天嚟緊，食魚生，魚生都會嘅。咁食生菜算唔算啊？生嘅菜其實都係生嘅，哦，所以我哋叫少食沙律。好似話聽講咧，話啲生果喺雪櫃拎出嚟唔好即刻食噶嘛，係咪又會太凍計唔計數先呢啲？呢個當然都係啦。其實最基本咧就去到室溫咧就係較為好啲嘅。咁所以我哋可以慢慢改我哋嘅習慣，由好凍變做小冰，由小冰轉做室溫，甚至乎之後就變做暖食啦。好啦，我哋提各位家長啦，如果咩情況底下見到小朋友咳咧，懷疑係百日咳。一般咧，其實只要個小朋友咧出現咗咳嗽嘅現象咧，應該盡快就醫嘅。只要佢唔有時好似再佢咁樣鹹幾聲，你點知啫咁樣？冇嘢嘅，飲個涼茶冇啦，咁得唔得？因為其實咳嗽係相當複雜嘅，如果我哋唔能夠做好個辨證論治嘅話咧，咁所以用錯咗藥，反而可能適得其反。明白晒，唔該晒你啊葉醫師。大家記得啊，夏天咧都唔好飲凍嘢啊，同埋咧做運動唔好做到成身大汗啊。有咩疑問咧，問翻註冊中醫師或者專業人士啦。哇！隻仔你好似好有型咁喎，就嚟型過我添啊！點會贏過你啊 Leo Sir？睇你二頭肌、係咩？三頭肌，係咩？ yeah。咦？喂，招仔，話時話，攞去把劍做咩啊？喺度扮劍擊手啊？係咯。唔係咁，因為香港有個劍神張家朗啊嘛，佢喺東京奧運攞咗冠軍之後，我就封咗佢為我偶像，誓要練好劍擊。其實咧，我都好中意微笑劍后江文慧嘅，所以我對劍擊都好有興趣。咁就非常之好啦。今日不如就教你哋一啲動作，等你哋咧可以喺玩劍擊嘅時候提升到你哋嘅反應同埋敏捷度啊！好啊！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第一個動作，耶！搶！喂，好啦，嗱一陣間咧，呢一個動作就係叫做搶奪雪糕筒。一陣間咧，你哋兩個就會各企一邊，然之後咧，我就會發號施令啦。咁我講邊一隻顏色，你就要鬥快咯喎。OK，睇下邊一個反應最快。OK，好嗱，首先我哋試下先嚇。你嘅起點喺邊啊？喺兩個嗱，中間起點咧，我哋喺個藍色嘅，大家望住啦。貼住埲牆。啊，盡量遠離長少少啦。然之後準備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就加少碎步跑先。點解要咁做 ？OK，因為咧，你個腳踭離開地下咧，速度先快啲嘅。OK，好，準備試下。唔會嘅，我哋試下咯。準備橙色。橙色呢個。好啦，喺奪寶之前咧，發現 Phoebe 係唔識分顏色㗎。啊，識埋㗎。橙色，呢個係藍色，呢個黃色。OK，好，記得。過嚟，碎步。橙色，係好嘅，跟住又攞翻去。好啦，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咁呢個動作我哋係啊會模擬翻咧，因為我哋劍擊咧，當你比緊賽嘅時候咧，你要好 focus 啦。你聽到教練嘅指引啦，又或者你要 focus 嘅時候咧，你要好快去命中到你嘅目標嘅。OK，咁所以咧呢個就係訓練到你哋嘅反應啦。訓練埋聽嘢啦。OK，好，碎步準備。係我運動方面反應到啲咩？運動方面咧，其實就係反映到咧，譬如你跨步夠唔夠快啊，同埋你一聽個 reaction 應該會再快啲。OK，好，我哋再嚟碎步啦。好，準備黃色，哈 reaction。好，準備再嚟碎步，準備藍色，手長腳長都攞得萬個。好，碎步 ，baby。好，我哋做多兩個，橙色，係啊，太快啦！好啦，你哋感覺如何啊？做完呢？好緊張啊！我係，反而我訓練到我個心啊！我訓練到集中力，我覺得冇錯啦。嗱，集中之外咧，同埋你會發覺其實佢都幾有趣嘅。其實喺訓練嘅當中咧，我哋都會覺得嗰個歡樂好好啦。同埋咧，當我哋去踏前嘅時候咧，都訓練到我哋嘅大髀啦。譬如咧，我哋通常都會主力用翻右腳，譬如你係右腳踏前嘅都係右腳攞咁樣。OK，咁一聽就會去到啦。咁 OK 嗎？ Very good，咁我哋咧即刻去下一個動作。好嗱，一陣間咧，下一個動作就係弓步搶接啦。OK，咁我哋就模擬翻咧劍擊嘅時候，
你嘅伸手嘅速度啦，同埋咧你視覺嘅反應嘅。OK， 咁一陣間咧，招仔就幫我負責咗放嗰個目標落嚟啦，然之後 Phoebe 就捉佢。咁啊 Phoebe 佢嘅下盤應該點樣喐嘅咧？要係我哋就模擬翻啲劍擊，我哋通常大部分都係右手啦。咁我哋右腳腳趾尖指前嘅，咁然之後左腳咧就係即係我一個咁如果你左右，即係你就左邊腳先。冇錯啦，丁字啊，丁字腳，丁字。好 OK， 好，跟住咧，丁字腳然之後你向就咁向前得㗎啦。係啦，向住呢一個方向去，跟住咧去到就捉係啦，你係唔知道咧招仔佢幾時放手嘅，你就要考你嘅反應好嘅好觸覺。 ，ready 未？睇到嘢。好，好褪下多少少先啊，Phoebe。好緊張，好遠啊！ OK。因為我要去放，我先至去啊。咁我咁遠趕唔切咯。但係佢，但你會向前嘅，係啊。 OK， 好，準備開始。向前啦。犀利喎，好，試多次咯喎。好，OK， 好啦，咁可以俾鐵難到佢咯，招仔。難度啊，好向前。哇，OK 喎，Phoebe。我反而係我覺得我隻腳唔夠快。係嘛？手啊，反而咁點樣可以令到隻腳快啲咧？嗱，其實咧呢一個就係要多靠練習啦，係同埋咧，當你去嘅時候咧，你唔好揼得咁死嘅腳，你反而放輕啲。你越揼得越死咧，揼咧，跟住就會可以停咗慢咗。你就好難先遞得起隻腳。好明白，而家都係到我放目標咯喎，好唔好啊？係啦，嗱呢個咧反應嘅 test 咧，其實咧都可以，譬如可能 Phoebe 再企高啲咧，又會唔同啲嘅。係咁但係我哋而家先試咗呢一個先。好啊 OK。招仔 ready 未 ，ready。 ？One two three go！冇錯。哇咁譬如咧，招仔呢啲手長腳長咧，就係咯可以咧，我哋限制佢嘅部分就係佢喺呢度。當我哋話我哋隨時放手，佢就即刻去，就唔好俾佢行啦。我哋試一次咯。即係我就隨意隨意放，唔好俾。係啦，你就唔準搭線嘅咯。好，唔準搭錢。再舉高啲，試下先準備你 ready 未？ ready。隨時得㗎。哇，唔得，係咪難好多？難咗好多。嗱，我俾你試一次咯，好，準備。其實真係好，因為佢個落去嘅速度咧係好快㗎嘛。冇錯。所以其實你有段距離，你真係咧，你見到佢放，你上去咧，你已經跌咗地啊。會難啲，係啦。咁譬如可能所以見到頭先招仔咧，譬如難度高咗佢唔得嘅時候咧，個反應要練習。係啦。咁我哋就要再即係將佢做咩反應 regression 啦，即係翻去簡單啲。OK，好嘅，好玩嘛呢個？好好玩。好啦，咁我哋去下一個動作。好啦，嗱一陣間咧就會做一個快速放接嘅訓練，OK？咁一陣間咧我哋都係模擬翻咧喺你劍擊嘅時候咧有啲 reaction 一去要即刻一啲 stop and go 嘅感覺嘅，OK？咁我哋而家試下咯。好。嗱咁我擺咗個目標台喺中間啦，咁一陣間咧你哋就係嘗試咧去放波即刻推出去嘅，OK？咁我哋不如 Phoebe 先試下好冇？好，試下落翻個反應得唔得先？OK， 唔緊要嘅，好，繼續招弟試下先。試下。係啦。快速，哇，幾好幾好，都唔錯。又再試下先，係 feel 都係。點解個難度喺邊呢？個難度。係啦，嗱，試下咯。哇！冇錯，嗱，再試一次先。我一定成功。一定成功㗎。得咗。幾好啦。唔得，我都要成功。其實咧，你就係好講求咧，你放個波嘅節奏同你去嘅節奏。即係個 timing 唔啱。冇錯，其實咧佢係練翻你個 timing。哇，都係未好。誒，幾好啦 ，Phoebe 已經學到個竅門啦。冇錯。冇錯，再一次。Good。冇錯，你呢個咧就模擬翻，因為咧我哋其實咧，我哋有時練習嘅時候咧，當好似有一個紅心啦，同一個藍嘅圓圈。咁當我哋咧向前進攻嘅時候咧，我哋要去到紅心噶嘛。咁所以你就要望住個波。呢一下。去嗰下好快去 react 到去進攻嗰一下。我發覺咧係一定要咧係望實呢嚿嘢，一定要所以就係你要係對住個目標。個又係個集中力。冇錯。反應。咁你就會好好多。呢個係咪都好好玩咧？好玩嘅。非常之好。仲有冇嘢玩啊？梗係有大把啦！嗱，既然咁想玩，我哋即刻咧就去下一個動作。
喂，一陣間咧就係搶接反應球啦。OK， 嗱一陣間咧都係一個負責做拋個波落去啦，一個負責接。咁呢一個反應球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因為佢不規則嘅，所以你跌落地下咧你係唔知道跌去邊嘅。咁就模擬翻你比賽嘅時候咧，你都唔知道對方幾時進攻你噶嘛，係咪？咁我哋就會有翻個 reaction 啦。即係靠彩數。又唔係靠佢，靠個練習啦。OK， 好，我哋試下咯喎。好，幸運都係。我就負責捉啦。嚟啊 OK， 好開始。嘿，哇 Yes，good。 OK。好啦，咁啊好溫柔啊。嘿，我而家係啦。嘿，啱啦，類似就係完全唔知佢，你完全唔知佢幾住喺邊嘅。所以要極高嘅，集中人力。好啦，而家我哋又試下對調一下啦。咁樣咧，嗱你發覺咧佢憐香惜玉啦，咁 Phoebe 你可以點樣挑戰佢咧？暴力啲可以前啦，你又可以係嗰啲周圍拋下啦，未必一定要垂直落嘅。好 ，OK，明白等招仔試下嗱少少咯喎。 Ready， Go， 喂，哇！係啦，好 ready，繼續。好啦，試下啲唔同方位。嘿，哇！我打好啦。嘿，冇錯。最緊要個你哋有冇發覺原來掉波嗰個都好有技巧啊？大家因為掉到都好好嘅，係咪？嗱，咁我試一次掉俾朱仔睇咯。OK，咁我哋會，嘿，哈，哇！都接到都喎。好易接。等我再試下你。咩好易啊？好辛苦㗎啦，接得。嘿，哈，冇錯。嘿，幾好啊！先。即係佢反應係好好嘅。反應好好，但係咧小心啲整親自己啊！因為頭先咧跪低咧搭劍擊嘅時候就少啲嘅。係啊，即係係喎，劍擊劍擊係唔會跪低嘅喎。同埋咧，所以都要係啦。如果有陣時想再難啲咧，咁你就可以 ready 嘅時候咧就背向，咁就可以增加到個難度嘅。我哋留翻下次再試好嘛？好啊，咁而家練習係練習完啦，有咩做先？好，梗係比賽啦。喂，你練完反應係反應快咗喎，不過咧你都唔可以搶下誰對白噶嘛。比賽呢啲應該由我嚟講嘅，即刻開始比賽。Yeah， go go go！我哋依家比賽咧就係一個搶奪雪糕筒啦。嗱，今日咧呢個比賽咧就係都係做30秒時間。今次我哋咧就唔使掹個雪糕筒走啦，我哋掂咗就得啦。邊一個咧即係贏掂得嘅次數最多就為之贏啦。OK，我哋開始咯。我哋都要 focus 喎。 OK，贏硬啊30秒時間啦。嗱 ，ready 嘅時候碎步準備黃色。哎呀 Phoebe 繼續碎步黃色。Sky 1比1。橙色，Phoebe 準備藍色，繼續好，跟住之後準備橙色，好準備橙色，Phoebe 嘅準備開步，都差唔多嘅兩個其實。準備橙色，繼續最後仲有幾個，準備黃色，哇搞錯啲啦你，準備黃色，準備黃色，最後準備藍色，OK。點啊？嗱，結果呼召出啦嚇，我哋已經係幾多啊？6比3啊，呢個差唔多啦。哇！你手長腳長咁樣唔係好得喎，因為太長，所以太重啦。 OK，因為我反應快啲。係咯。咁今日嘅勝出者就係 Phoebe。爭啲啫嘛，全部都。咁下輸咗要罰啲咩啊？係輸咗咧，不如就咁啦，咩啊？就攞住呢一把劍嚇，跟住然之後咧望住目標，刺足1000下。望住目標係咪？冇錯。 1000下喎。目標。好，好，試下先。準備嚟咯。好，1000下，1、2、990。家長同仔女一齊做運動，唔單止有助健康，仲能夠改善親子關係。唔識點做唔緊要，因為體適能教練已經準備好晒。你哋準備好未啊？轉頭翻嚟學嘢啦！接住，接住，接住！單手，係 Hello 大王，Hello Jen，係你好，見你鄭教練，講得好開心喎。係啊，其實開心好簡單嘅啫，工具唔使多，最緊要識點玩啊嘛。係啊，鄭教練上次咧，你就教咗我哋一啲同平衡力有關嘅兒童體適能運動啦。跟住啲家長話翻俾我知咧，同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喎。係啊，我玩遊戲做運動就可以促進親子關係，咁係好好噶。係咁，今次教我哋啲咩先？嗱，今日咧，我哋會教下小朋友一啲嘅反應度嘅訓練，等佢哋靈活啲同埋敏捷啲嘅。哦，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咯。好啊，嚟
呢個運動係適合咩年紀嘅先？咁咧呢啲運動咧可以係3至6歲都可以適合玩㗎啦。呢一個適合3至6歲。係啊，大嗰啲都玩得嘅。係啊，你示咁我範下先。好啦，點樣咁呢玩先？我哋喺玩遊戲之前咧，我哋準備一條毛巾先。咁咧將條毛巾咧打個棘仔啦。咁然之後咧，嗱因為親子遊戲嘛，咁咧就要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玩嘅。好。係啦，咁咧我哋首先攞住條毛巾，家長攞住條毛巾嘅。咁咧，然之後咧小朋友見到條毛巾喺度揈下揈下咁樣。大王你扮下小朋友喎，你唔好想拍下佢啊。點拍？嗱，你就走過去拍佢得㗎啦。拍邊個位？拍去呢度。我拍呢度係啦，冇錯啦，冇錯。喂，大王喐下啦，係呢度。係咪四圍走都得㗎？四圍走都得㗎，係啦。咁家長咧可以盡快咁樣掂到咧係啦。我咁樣拍你係要你咁樣拍㗎？哦，冇所謂嘅。OK 只要拍對得㗎啦，係啦。我拍到喎。拍唔拍到啊？有冇講左手定右手嘅要？係啦，冇，不過要快啲。我要快啊！係啦，要盡係啦，快。盡快。係1、2、3。好去，喂，即刻係啦，就呢邊。咁唔係啊，你隻腳都要要喐下㗎，要喐下㗎，係啦。哦，咁我細部好。家長盡量多啲唔同嘅角度俾小朋友去喐下咯。我高啲啲。哇！哇！大王其實你咁高鄭教練係咪等個小朋友跳起都得㗎？係啊，原來都活動能力好大喎。係啊，唔係話細力嘅喎，成個人要跑起上嚟咁滯喎，我都幾辛苦。同埋要保持平衡喎。要啊，好多個身體嘅喐動啊會。哦，佢係保持住個細路仔發展邊方面咧？可以咧令到佢靈活啲啦，個關節活動幅度咧又會大啲多啲。哦，但係體能上咪佢未必可以承受得起喎。哇！你咁樣跳，佢會好攰喪，係咪由佢繼續啊？如果你真係見到小朋友真係好攰嘅，咁樣我哋咧可以個節頭先揈嘅時候咧慢少少。咁你見佢咧頭先跳得好辛苦，我哋咪唔好跳咁高，係低少少咁樣都得嘅。咪睇佢試下有幾辛苦。咁樣睇下，開始睇我啱唔啱啊？好，嚟啊！我要配合埋呢個啱步伐喎。嗱呢個咧就係啦，高啲又可以低啲啦。係嗱係咪好多身體唔同嘅喐動啊？而家變咗。快啲，慢，我快啲嚟啊！你，哇，OK，你玩呢個節奏冇我咁好喎，我逐下嚟嘅，你都扯到佢嘅。快過你。咁如果細路仔真係咁亂咁嚟，咁會有啲咩唔好？其實唔緊要㗎，亂咁嚟，我哋想去喐多啲嘅啫。其實最主要係叫佢喐多啲啫。係啦係啦。佢點樣玩點樣成都唔緊要。因為我哋遊戲係玩，等佢自己中意點就點就最好嘅。最緊要佢唔好定喺度啫。係啦，冇錯。最緊要掂咗呢個。係啦，冇錯。咁每日要點樣玩，同埋咩時候玩最好咧？咁我都係啦，因為遊戲嘛，我哋得閒就玩得㗎啦，咁就唔使話特定咧玩幾耐，或者係揾咩時間玩嘅咁樣樣。第二個運動。咁呢個運動咧又要再考多啲小朋友嘅敏捷度啦。咁咧我哋先準備咧一張凳啦，然之後咧準備咧唔同顏色嘅豆袋。咁咧大王嗰邊喺地下度都有唔同顏色嘅豆袋。係啊，一樣嘅。好啦，咁咧我係家長角色，咁咧家長點樣做咧？嗱，好簡單，咁我哋咧先譬如一個綠色嘅豆袋啦，你擺喺度。咁大王你要好快咁樣樣攞個豆袋擺喺度。即係我要喺呢度攞。係攞翻個相同顏色嘅。嗱，我係慢動作做一次先啦。係啦，咁配對先。冇錯。咩年紀玩啱啊？咁都係啦，3至6歲開始已經玩得㗎啦。我幼稚園玩。係啦，咁咧當然啦，大少少嘅小朋友都玩得嘅。係啦。細個玩呢啲咧，佢要認知啲咩咧？咁可以咧學習下咧佢嗰個分辨下顏色啦，同埋考下佢個反應嘅。分辨顏色，係啦，考反應，冇錯啦。好啦，而家我分辨咗啦，我跟你做咗綠色攞咗啦，冇錯。再跟住咧，好啦，嗱咁你睇下之後攞咩顏色咯喎？紅色係啦，冇錯啦。我又攞紅色，冇錯，係咪咁啊？係啦，咁即係反應慢啦。慢唔緊要，其實呢個動作我最要知道佢做咩先。冇錯，咁試下啦呢個。哦，呢個又要擠上去。係啦，嗱咁啊快翻少少啦。嗱，我想問下你呢一個唔同顏色嘅一個好似三文治咁夾啦，要配對翻個顏色啊。冇錯。其實俾小朋友又學到啲咩咧？咁嗱，如果咧我而家試下咧用第二個方法玩啦。嗱，咁頭先咧我就會逐個咁擺喺度。係啊，好啦，我又逐個咁擺喺度。係啦，我跟住你行冇問題啊。係啦，而家我又試下咁喎。一次過咁樣擺喺度，咁小朋友就要點啊？哦，就要佢咧，佢知道原來要攞咗紅色先，再攞藍色，然之後再咪綠。因為佢可能會係咁樣都未定嘅，係咪咁啊？係啊，咁就難好多啦。哦，原來呢個分辨顏色都係一個學習嚟嘅。係啊，同埋要知道個次序先後擺。哦，冇錯。即係話我要擺呢個先，再擺呢個，再擺呢個，然後俾你，咁就呢個就係學習啦。但係咧，教練呢度係要分開3次嚟擺。分開3次嚟擺嘅。哦，徐子麟玩啦。好啦，嗱一陣咧，我哋就要將啲豆袋咧擺喺後邊嘅咯喎，難少少嘅咯喎。好，嗱，我哋咧快唔快啊？今次
要快好多嘅要。 OK，好，我做極速嘅版係啦，咁樣咧將個豆袋擺喺度，咁 OK 好啦，開始咯喎。開始，係啦，先攞咩色啊？見到好犀利喎，綠色，然之後咧哎藍色，再黃色，哇！啊，一算模一樣，唔算快啊？佢而家咁樣都算快㗎啦。算快靈敏度啊！係如果我哋要進階，點樣仲要難啲咧？哇！譬如我呢度進階又點咧？如果真係想再難啲咧，我哋試下將啲豆袋攞遠少少就難啲啦。哦，咁啊 Jane 嗰個咧，都係啦，都係可以，係啦，可以攞遠啲。哦，係點解會難咗咧？因為遠咗因為咧距離遠咗，佢可能要隻手拉長啲去攞，或者跑遠啲攞。跑遠啲攞。好係啦。第三個運動，鄭教練，咁呢一個運動係適合幾多歲嘅小朋友玩咧？咁呢個運動咧就適合大少少嘅小朋友玩㗎咯喎。咁咧大約咧喺小學階段咧就可以開始去做呢個訓練㗎啦。你示範下先。係啦，咁咧我哋先準備咧一個呼拉圈啦。如果冇呼拉圈咧，我哋其實喺屋企咧，如果有啲磚地咧有一個格仔，其實都得㗎啦。係要咁大個嘅。大少少都得。 OK。好啦，咁然之後咧，我要小朋友咧企個格仔裏邊先。係。好啦，跟住我而家慢鏡試一次。咁我哋咧先咧叫佢跳向前面，佢跳翻入去呼啦圈裏邊，跟住咧跳向佢嘅右邊啦。即係呢個係順時針啊？係啦，我哋順時針跳一次先，跟住跳向後，再跳翻去另一邊。好啦，咁就順時針一次啦。然之後我哋逆時針一次。哦。跳前，跳翻去左邊啦，跟住後邊係啦，再跳去右邊啦。哇！要跳幾多次啊？呢個係啦每日。每日跳幾多次係啊啊？都係啦，跳到咧攰攰地咧，咁就唞一唞，可以又再跳。哦，無限量嘅。係啦，我哋冇定嘅。哦。好啦，不過頭先嗰個係慢嘅版本嚟嘅。快咧？如果快咧係要咁噶啦，跳前、跳出、跳入、哇跳過去。好啦，咁為之一個順時針啦，係啊跟住逆時針。好啦，就係咁啦實。記得㗎啦，細路仔。哦，如果唔記得咧，咁就家長可以提一提嘅咯。哦，係咪建議家長一齊跳咧？梗係啦。係喎，親子活動嚟㗎。係咯。好，咁大王到你試下咯喎。唔得，佢唔試下。好啊。咁好啦，佢試先啦我鄭試先啦。係啊。由中間開始。中間開始係啦 OK。跟住跳向我哋前面先。跳個順時針先嘛。順時針先好，開始。係啦，冇錯。佢算唔算快啊？係啦，定係如果正常小朋友嚟計都算快。哦，OK，哦仲要逆時針小朋友好快，逆時針。好，再逆啦。哇，快好多！呢逆時針快加速啲喎。咗。係啊， OK 啊，透過訓練咧係會快咗嘅。索唔索氣啊？少少嘅。咁短啊，索氣啊？係啊，細路仔有得佢。有得佢少少索氣係可以好 OK。嗱，跳咯喎，係喺裏邊先係啦，跟住跳向前。跳前。哎跟住咧唔得喎，咁樣得唔得？咁個家長應該點樣同佢講咧？我哋要兩隻腳一齊掂地下，唔可以有兩聲嘅。但係細路仔係咁樣，有時佢真係咁樣行，咁點咧？冇㗎，我哋盡量提佢啦，盡量提佢。即係仲要跳咗出去，係啦，跳翻入嚟，冇錯。跳翻出去，跳翻入嚟，嗯，跳翻出去，係啦，跳翻入去。啱啦。好似唔係好啱喎，咁唔係家長要同佢講。嗱，如果大王你係咁咧，咁要有啲方法啦。咁我哋咧，如果見到小朋友真係好似頭先咁樣樣咧，一跳落地下咧，兩隻腳唔係同時掂地下咧，我哋可以咧叫佢夾住一啲嘢，咩叫夾住啲啊？即係你攞啲紙巾啊，或者攞個豆袋夾住佢，哦，佢跳咧，咁佢就冇咗呢個問題。哦，咁樣噶，好啊，不如我哋一齊去試下，一齊跳。好啊一個親子嘅情況係點啊？一齊嚟啦，好啦鄭教練。好啊，唔好咁快喎。好嗱，一就得啦，好似準備1、2、3。好啦，向前跳，一向二三側邊，四。我跳跳下，如果個圈喐咗咁點咧？好啦，唔緊要嘅。我會再咩啊？再咧，另一邊咯喎。 OK 好啦，嗱，我哋係頭先係咩？順時針。係啊而家係逆時針。係啦，嗱，咁我哋咪教埋小朋友咩係順時針，咩係逆時針咯。哦，即係順住佢係咁嘅，係啦，翻轉頭係咁嘅。冇錯啦。同埋係咪要提佢盡量跳快啲咧？係啦，咁咧嗱，如果係家長喺度嘅，咁我哋咪可以同佢好似鬥快，咁佢咪會跳快咗咯。好你。梗係讓佢快，千祈唔好快佢啊，係啊因為佢唔鼓勵到佢㗎。冇錯啦好好啦嚟啦噃。好逆時針。好啦準備1、2、3。開始嘿，嘿，另一邊哦係啦嘿，嘿，嘿，嘿。好我嗰個歪晒啊！係啦，唔緊要嘅，咁咧下次做好啲就得。其實因為我嘅腳大隻啫。係啦，係啊冇錯，即係如果細隻啲，即係大圈啲就 OK 啊。會好啲嘅。好啦，第4個運動。第四個運動就要用呢啲竹啦，哦，呢支啊。咁呢個犀利。啊呢個運動係適合幾多歲小朋友玩咧咁？都係喺小學階段就可以開始嘗試下做呢個運動啦好。支竹有咩玩啊？你同我講啦，真係。我哋話簡單我哋咧啫，都係想我哋咧靈活啲、敏捷啲嘅。係咁好啦，咁點樣做咧？自己玩嘅。自己玩先。自己玩先點玩好我哋咧首先咧，我哋隻左手揸住支棍先啦。好啦，然之後咧嗱咁樣坐低個人先。嗱，然之後咧我哋慢慢將支棍咧拋去另一邊。
要接翻佢嘅。哦，要離手嘅，離手嘅，一拋過去離手，接住咁樣樣。哦，係啦，就拋過去離手咁樣接住。哦，係啦，如果想難啲嘅，我哋咪坐低啲把棍一貼地拋過去，咁咪難啲咯。哦，咁個人就個幅移動嘅幅度大啦。係啦，阿 Jam 不如你試下。係咪由呢度開始？係啦，冇人開始，低啲，好啦，撥上去，拋棍，撥上去，咦，接唔到喎！我知你想錯誤示範啫，係咁就接唔到人班啦。你試下做一次啱咁就要嘅，重複啦，叫個小朋友。OK。係啦，拋過去，嗱，咪得咯，係另一邊咯哦，跟住又拋過嚟。喎，冇錯啦，再拋過去。佢咪越遲接佢越好咧？係啦，咁咧可以訓練下小朋友咧咁樣蹲低嗰啲能力。好，咁要再進階啲咧？再進階啲咧，可以親子啦要快少少，係啦。咁咧或者咧喺呢個訓練裏邊咧，我哋有個親子元素喺度。點玩法？咁咧親子咧就唔同咯喎。咁我哋咧家長同埋小朋友就會各自攞住支竹嘅。係啦。咁點啊？然之後咧嗱跟住咧家長咧就會去小朋友嗰度扶翻支竹，咁咧小朋友又要去翻家長呢度去扶翻支竹嘅咯。你又放，我又放，冇錯。一齊放，然後去對面接翻佢。冇錯。嗱，試試啦。係啦，1、2、3，去。喂，得啦，攞到喎。係啊。嗱，我哋大人就話啫，細路仔要行幾步噶嘛。係啊，咁但係都唔緊要嘅。如果真係小朋友開頭接唔到咧，我哋行埋少少咪得。行埋少少 ，OK。係啦1、2、3。對唔住，我唔好意思。咁如果再進階啲咧？嗱，再進階啲咧，個距離遠啲啦，係啦。或者咧，如果家長見到小朋友話都得喎咁樣，玩完先就可以。好，準備1、2、3。係咁啦，啲就唔得啦。冇錯啦。哦，你試下。係啦，阿 Jane 試下咯。嗱，預備1、2、3。得喎，再嚟多次。1、2、3。哇，好叻喎！係啊。嗱，要玩呢啲親子運動嘅時候咧，阿鄭教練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咁嗱，頭先你見到啦，個喐動都幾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咧要揾一個適合嘅空間去做。係啦。同埋玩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咁啊，我哋都係啦，我哋咧喺做運動嘅過程咧，我哋要着翻適合嘅服飾啦，係啦。咁如果真係見到小朋友佢嗰個做嘅時候咧，好似都唔係好做得到喎，我哋咧盡量要減低個難度，係啦，唔好俾佢成日好似失敗嘅經驗。係啦，同埋見到小朋友攰就好啦，開始要停啦。係啦，好啦。不過都要多啲學習啊，同埋多啲做呢啲親子運動啊。多謝晒鄭教練。膠原蛋白可以令皮膚彈性緊緻，不過要從食物當中好好吸收，就要知道點樣煮同埋食法。營養師陳國斌今日就會整一個胡椒花生有骨雞湯，一於邊煮邊教大家啦。肉食咧就係蛋白質嘅重要來源啦，不過黐住啲肉嘅骨頭咧喺營養上有冇一啲嘅角色可以扮演呢？平日我哋去咧呢個超市買餸嘅時候，啲肉販都係相當之貼心噶，所有肉咧都起晒骨噶啦，好似雞扒咧就起咗雞骨啦，豬扒咧亦都起咗豬骨，但係偏偏咧就有啲人咧會追住啲骨嚟食嘅，就好似呢個雞軟骨啦，又或者係呢個雞腳等等嘅。嗱，事實上咧喺我哋嘅皮啦，又或者喺呢個骨同埋肌肉之間咧有好多嘅軟組織同埋一啲嘅軟骨嘅。嗱，呢啲部分咧都係由蛋白質合成而成嘅噃，所以咧如果我哋食呢一啲嘅雞軟骨或者軟骨嘅部分咧，理論上都可以幫身體咧去補充翻呢個蛋白質嘅。不過有啲人就好驚啦，一諗起食骨咧或者飲骨湯咧，就會諗起痛風症啦，因為驚裏面咧有好多嘅普林啦。啊，事實上咧我哋食呢個嘅軟骨咧，普林就唔係太高，因為本身軟骨咧就唔係神經組織比較豐富嘅部分啊，所以下次咧，當我哋係去食呢個雞軟骨嘅時候咧，某程度上就多翻一分嘅安心啦。睇餸食飯，陳國斌啊，係今日你整呢個胡椒花生有骨雞湯啊，胡椒係胡椒啊，好緊要嘅。不過咧，我哋首先一定要處理咗嗰啲骨先啊嘛，係咪啊？咁啊，你話説話有骨梗係唔好啦，但係食嘢有骨咧，好多人嚟講就係覺得係咩咧？一種禮貌嚟噶嘛。你請人嚟你屋企食飯，但係冇骨落地嘅話咧，就代表咩咧？係食得好寒酸啊！真係一定要有骨㗎，即係有骨嘅大王，使唔使有骨啊你？講説話有啊，我哋俾晒你好唔好？好，咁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就預
先咧已經將呢一個係咩雞嘅部分咧嚇，招仔雞腿咯，係咯。雞腿我哋就將佢咧本身已經係雞腿㗎啦，我哋將佢咧變成更加雞腿，所以我哋咧點解更加雞腿？係啦，我哋咧就走晒啲挑走咗佢嗰啲筋先啊嚇，咁於是乎咧就可以咧令到佢咧就即係露出咗佢呢個雞骨嘅部分，咁喺外觀上咧就會更加靚啲。咁麻煩你啦，招仔幫我加啲油落去，我哋要煎熟，煎到好熟透嘅呢一個嘅雞腿啊！你知唔知咧 ，Leslie？我喺呢個角度睇咧，直情好似雀巢上面嗰啲小雀仔，啱啱伸咗個頭出嚟，哇，好有幻想啊你！我話調翻轉頭，我覺得咧係一個咧着咗一條好闊嘅裙嘅人，跟住有兩隻腳露咗出嚟咯。我冇你喺我呢調轉咗喎，係喎。咁啊，我啊覺得真係一個雞腿咯。係咪啊？即係Phoebe 嘅諗法咧係相當之合理。招仔，你幫我哋咧睇住，同埋咧睇火之餘咧，就將我哋咧煎到呢個雞咧係完全熟透。不過喺呢度咧，我哋要回一回應咧，招仔問我嘅問題係咪啊？佢話點解我哋咧喺一個咁熱嘅天氣裏面要食呢一個嘅胡椒嘅雞湯咧？咁啊，因為我回想翻咧喺都好多年前咧就試過咧去新加坡工作啊，咁咧就做乜嘢咧？就發覺咧有一日咧朝頭早咧，佢哋當地嘅人咧就帶我去食咩咧？食呢個肉骨茶，我心裏面咧就暗地裏咧就覺得好熱啊！新加坡人咧呢個都幾好客之道嘅喎，係咪啊？咁熱嘅天氣仲請我哋食呢一個胡椒出名嘅呢一個肉骨茶。但係當我食完呢個肉骨茶之後咧，我發覺非常之感激佢哋，係早餐。佢哋係好興早餐食肉骨茶。我唔知點解，但係咁有咩功效咧？有啲咩功效？點解你會覺得好感激佢哋？我食完之後出翻嚟咧，係成身都係汗，跟住我發覺自己咧個人咧醒晒不特止，即係去咗幾日之後，係啦，個人鬆咗。咁點解咧？因為我哋發覺咧有陣時咧，如果喺天氣咧比較熱嘅悶熱嘅日子咧，你唔能夠話做少少運動啊，或者咧去出一身汗嘅話咧，你嘅血液唔得循環嘅話咧，調翻轉頭你嗰個排熱嘅功能咧，其實係差咗，反而咧會增加你中暑嘅機會啊。咁頭先有啲黑胡椒啦，你啱啱落呢啲白胡椒啊，即係兩個 mix。有黑胡椒有白胡椒，咁我哋咧就約略咧就將佢中一中佢。嗱呢度咧我哋去做咧，好多人咧就比較保守一啲啦，就哎呀咁啊胡椒嘅湯咧就唔好太辣啦、太惹火啦咁樣樣。咁今日我哋呢一個咧係特別惹火嘅，係啦，即係好辣嗰啲。盛夏咧大家咧都係適合去食嘅。咁呢度咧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就加翻有白胡椒有黑胡椒啦。有啲人又覺得白胡椒係香啲，有啲人又覺得黑胡椒香啲。我自己都搞唔清，所以我兩樣嘢咧都完全放晒落去，但係呢一度咧，我哋記住唔好完全中碎晒佢，否則嚟講咧，可能個份量太多嘅話，即係有啲人咧食唔到嘅話咧，咁啊成個餸就浪費晒咯噃。咁啊，招仔，即係最好就夏天食呢個。我唔可以講話夏天，只不過係夏天都可以食。嗰啲出汗啊，咁樣可以好似即係鬆咗咁，係咪啊？咁啊，當然又有啲人咧，即係嘅做法又好唔同啦。有啲人咧就調翻轉頭咧就話啊，咁我唔食一啲辛辣嘅嘢，但係我可以做咩咧？我可以做適量嘅運動啦，係嘛？咁呢個都係咧令到你嘅血液循環咧好啲之餘咧，咁我哋咧身體咧喺個散熱嗰個程度咧，亦都會相對比較好一啲。好啦，咁我呢度咧就中咗啲胡椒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啊，亦都係咧台面有好多咧湯料嘅一個配料喎。咁我哋咧頭先講就話骨頭啊嘛，咁多嚿骨，大家中意呢個雞骨多啲啊，抑或中意我哋台面呢度啲骨多啲咧？我中意嗰個雞脆嗰啲肉多啲。係咪啊？豬肉。係啊，咁呢度咧我哋咧就要開始要反一反佢啦。咁我哋咧煎到佢要透啦。咁啊兩邊，哇非常之飽滿我哋呢隻雞腿。脹晒。係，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咧就煎埋另外一邊先。嗱，呢個係雞嘅邊個部分咧？呢個係雞嘅軟骨，但係呢個知唔知道係邊一部分嘅軟骨咧？有冇人可以猜到係成隻雞咁大隻？究竟頭哥係咪嗰啲價位啊？多數都係差唔多㗎啦。係啦，價位。Phoebe 你都係答得好有智慧嘅。咁啊講到明係軟骨同埋關節嘅位，關節嘅位啊。大髀膝頭嗰度，你又唔話我有智慧？你智慧唔需要講啊嘛，係人都知啊嘛，係啊係咪啊？你已經係一個智者啦，安智者。我估係腳踭嗰條筋。唔係腳踭嗰條筋。應該係大髀同埋大髀肉上嘅嗰個臼係咪啊？我都覺得係。係咪啊？應該都係腳。一擰過嚟呢邊嘅答案就喺呢邊啦，係咪啊？咁啊，招仔講得啱嘅，其實咧呢個應該係屬於咧就係雞髀啊，係啦，同埋佢呢個主體啊，喺個盤骨嘅位置咧，一個關節嘅位置。你又話唔係？你一定唔會錯㗎啦，大王。你唔係啊，不過我展開咗俾你睇一睇啊嚇。其實咧有啲人咧
發覺咧，譬如話鹽燒啲雞軟骨咁先算啦。咁啊有好多個雞軟骨嘅部位噶嘛，有一啲雞軟骨嘅部位咧就係食緊咧雞胸嗰個軟骨嘅。咁嗰個真係食緊軟骨，但係呢一個咧其實佢唔係食緊100%嘅軟骨，佢係食緊軟骨同埋食緊咧條筋嘅。係啦，咁但係筋呢個部分，大家望到個顏色都知道啦，有啲咩問題咧嚇？見到佢有少少黃黃地色，都知道呢個部分咧脂肪係比較高。呢個咧筋腱嘅部分咧，其實咧嗰個油分咧相對係比較高。正式嚟講，我哋講緊啊英文啊嚇 cartilage 係真係講緊個軟骨嘅部分咧，係呢一邊先係軟骨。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喂我係即係擔心話，我食一啲軟骨或者會唔會話增加咧啲普林啊或者痛風啊尿酸嘅風險嘅話咧，咁其實咧軟骨咧你睇裏面啦。係冇咩咧？係冇骨髓嘅，冇骨髓即係唔會有一啲神經嘅組織，咁所以咧相對咧軟骨或者有啲人話哦，咁我食呢嚿係細嚿啫，有啲軟骨係大嚿噶嘛，我食呢個豬軟骨咁點算咧？炆呢個豬軟骨嘅時候咧，咁其實食個拉麵咁先算啦。咁其實佢裡面嘅部分咧就唔係話真係正式，好似我哋講緊啲豬骨啊、筒骨裏面咧就嗰個神經嘅組織咧相對就比較多一啲。嗱，煎到我哋呢一個嘅雞腿咧都七七八八，我哋要佢完全熟透嘅話咧，有一個方法嘅，我哋就可以咧將個湯咧就攞埋過嚟咯喎。哦，咁我哋咧就要燒熱個湯俾大家睇，因為我仲未介紹，其實成個湯啊，裡面咧究竟有啲乜嘢嘅成分喺裡面嚟啊嚇？咁我哋咧就有花生，仲有咧魷魚，魷魚，呢啲叫咩啊？係章魚，係章魚，係啦。咁我哋想個湯濃啲咧，我哋可以放啲章魚落去啦。咁另外咧就有好多嘅雞軟骨喺度啦。咁大家都見到咧，見唔到嘅其實見唔到我努力嘅。你見到我呢一個嘅雞軟骨咧係冇剪到嗰個雞筋嗰個部分嘅。咁所以咧，其實咧都有一定嘅油分。你見唔到嘅努力就係我嘗試咗好耐㗎啦，已經將好多油咧盡量撇嘅，都撇到七七八八啦。我明明見到呢度台面有好多雞腳，點解呢度冇嘅？唔落埋去啊 Phoebe 你眼利啊！嗰個雞腳喺邊度嚟咧？因為雞腳咧，我哋喺呢一度咧，我哋分開咗嚟處理。喺煲個湯嘅時候咧，我煲到大概一半咗，成個湯你煲45分鐘咧，都應該已經可以㗎啦。但係煲到一半嘅時候咧，我就已經預先將嗰啲雞腳咧想食㗎嘛。係啊。但係如果你煲到尾嘅話咧，好多時一攞出嚟咧就已經係係咪啊？骨肉分離啊！其實有冇肉嘅咧嚇？骨皮分離係啦，咁啊冇乜肉㗎啦嘛，咁啊再加埋甩晒出嚟就更加唔好食。所以咧，我保持佢一個咧叫做相對比較有咬口啦，或者可能講緊咧俾佢爽脆少少嘅話咧，咁我浸煮嘅時候咧就浸到一半咧就停咗喺嗰度嚟啦。咁咧 Phoebe 麻煩你啦，我咧有個上菜嘅碗嘅，麻煩你攞一攞過嚟先。咁喺呢一度我哋咧就可以咧確保佢100%真係完全熟透嘅話咧，我哋可以將我哋呢個煎到咧煎香咗嘅雞放埋落去。咁咧我哋滾煮嘅時間咧就唔需要好多。你話咁我呢個屬係中式啊，一係西式啊，一係咩色咧咁樣，咩色都唔緊要㗎啦。但係我覺得咧就係起碼佢刺激咗咧我哋嘅咩咧？我哋嘅呢一個係味蕾之外咧，亦都增進咗我哋呢個血液嘅循環啊！咁喺呢度我哋將一啲咧就係話花生啦，同埋我哋雞腳咧放咗落個底裏面晾住先。其實花生有啲咩嘅營養成分嘅？當然佢都係一個即係我哋講緊啦植物嘅油脂啦，同埋蛋白質嘅一個來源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喺呢一個部分咧，我諗好緊要啦，就係話我哋有陣時咧發覺咧煮餸咧有一啲嘢可能花生同雞腳係配嘅，跟住咧花生咧同章魚都係配嘅。咁我哋可以咧透過個花生咧，將一啲唔同嘅食材咧，將佢混合埋一齊，咁反而咧就增加咗我哋平日咧去即係烹調嘅時候啦，多啲嘅唔同嘅配搭。咁喺呢度我哋又可以將我哋呢一個嘅雞腿啦，我哋咧就放埋喺個面度先。頭先講話呢個係咩咧？好似啲雀巢裏面有幾隻雀仔咁樣樣。咁呢度咧，我哋擺咗幾隻喺度先。咁我哋咧可以將我哋剩餘嘅一啲湯汁啦，淋翻落去啦。咁就你中意飲湯嘅，我哋可以加翻多少少嘅湯。咁呢一間試下就知道㗎。呢個咧係有陣時我哋食米線咧都有呢一個小辣微辣啦。咁今日我哋呢一個嘅胡椒湯咧，以胡椒嘅級數咧
1到10，我會俾10，我會俾8分。OK， 咁咧，但係8分都幾呢度我哋就要俾翻少少顏色佢哋啦嚇。咁因為我哋預先咧預備咗有啲嘅枝豆啦，咁啊再加埋啲乜嘢嘢咧？我哋咧有啲蘆筍喺度嘅，裝飾一下先啊嚇。有枸杞。咁啊係啦，有一啲嘅杞子喺度啦，咁啊變咗我哋個湯咧都增添翻有多少少嘅顏色落去，咁啊相當之簡單，亦都係咧令到我哋咧係精神為之一振啊嚇！我哋呢一個嘅胡椒花生有骨雞湯。飲晒佢。Leslie 你有冇食過佛跳牆咧？哇，名菜嚟嘅噃，聽就聽得多啦，不過食嘅真係未試過。係咯，我都未試過啊。不過咧呢度有人咧啱啱去試咗咯。唔啫，我試過，但係我試過係福建版嘅福建佛跳牆，我仲試埋呢個順德魚雲羹，仲有滋補甜品陳皮燉雪梨。哇！你好識嘆喎。係啊，呢排忙啊，食翻啲補品養下身啦。想睇大王呢一餐盛宴咧，就要留意聽日。嗱，多謝，我哋聽日再見，拜拜。